Hello，大家好啊，歡迎又翻到嚟呢個 channel 啦。咁啊，呢個場面呢張 cap 圖，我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就係上場我哋對住維拉，60零分鐘換走爬馬嘅時候咧，其實爬馬嘅心情唔係幾好。咁今日呢條片啦，其實主要想講翻維拉嗰場比賽。咁半場贏1-0，然後自從對面維拉換咗人之後咧，特別屈堅斯啦表現好殺性啦。新組其實表現都唔錯，咁對手維拉換完人之後咧，煥然一新脫胎換骨咁樣，咁我哋就冇乜太大嘅反應啦。咁直到輸咗一粒之後咧，基本上就形勢急轉直下啦。咁呢條片會講一講嗰場比賽啦，講一講最近車路士嘅近況啦，亦都好簡單講一講我哋嚟緊下場嘅對手般尼茅夫。都順勢啦，講一講英超而家形勢啦。其實而家嘅成績咧，我已經唔係話好着重嘅，因為我哋個表現太唔 consistent 啦，即係我哋本身可能係一場好一場壞，而家喺個情況係嚴重到咧，上半場好，下半場就壞。今場對維拉咧，其實 exactly 就係咁樣，而對手咧又係嘅，對手係上半場踢得差，然後下半場踢得好。咁但係對手嗰個領隊艾比利啦，其實佢嗰個調動咧，即係當然事有孔明啦，就話佢調動得好啦。咁但係對手狀態點解可以咁好，贏埋我哋之後11連勝咧？就絕對有原因嘅。望一望個積分表咧，我哋而家18場比賽29分，其實就同曼聯係同分嘅啦。新特蘭喺我哋下面咧，其實28分，賓福特26分。水晶宮輸完一場之後咧，仲有26分，富咸又係26分。咁變相你望一望個表咧，其實我哋29分咧，絕對唔係安全嘅區域嚟嘅。對上面已經係32分嘅利物浦同埋39分，啱啱贏完我哋嘅阿士東維拉，變相絕對唔係一個安全嘅位置啦。你話要好肯定攞到歐戰咧，其實都好難答你，因為我哋車路士最近比賽嘅內容啦，實在太過飄忽啦。即係可能對住弱隊，我哋講緊對住列斯聯，我哋都可以輸1-3嘅。然後講緊好早期，10人應戰阿仙奴可以打和。咁究竟個問題發生喺邊呢？咁我到喺影片嘅後段，我都會講一講我自己嘅睇法。咁但係現階段啦，本身喺上半場嘅時候咧，贏1-0，我就都同我啲 friend 講，同我細佬講話，起碼都叫做同曼聯拉咗距離先啦，係嘛？即係我哋成日都喺度笑艾摩廉領導嘅曼聯麻麻地啊，攻好勁啦，入到波 XG 好高，但係失波亦都唔防守，亦都唔算係喺成個 league 嚟講好嘅。但係而家嘅我哋同我哋笑嘅艾摩廉嘅曼聯係同分嘅，咁其實就冇資格去笑人噶啦。咁變相接下來嘅賽事啦，都係一場睇一場，有一場就睇一場，就盡量啲球員可以揾翻個狀態先啦。呢一張圖啦，我哋車路士18場比賽8勝5和5負，對手11連勝12勝3和3負。睇翻啲數字咧，其實我哋車路士咧數據上其實唔係特別差嘅，只不過咧嗰啲數字咧其實係好誤導性。2.1嘅 XG 對1.2，而對手入多係多過你嘅。上半場我哋真係撳住嚟踢，即係我可以話個表現咧係唔會話爭冠啦，但係頭4級別嘅表現嚟嘅。咁但係對手阿士東維拉其實都係踢半場好波，點解人哋可以入到2球，我哋淨係入咗1球咧？好簡單嚟講，其實就係大家都有半場嘅機會，基本上我哋上半場嘅機會咧係直頭多過人哋下半場表現得好嘅機會添嘅，我自己覺得。即係當然啦，對手下半場亦都好多威脅。山齊士其實都做咗好多重要嘅撲救。但係我哋點解上半場應該要殺死比賽嘅時候冇殺死到？有好多機會，我哋應該要把握嘅把握唔到，好多次㗎啦。即係基本上網上嘅留言啦，或者叫做好多車路士嘅球迷啦，喺網上嘅討論區咧，其實都係每次都咁講。點解每次我哋有領先 when we have the lead 嘅時候，我哋係唔可以殺死比賽，或者可以令到自己嘅球員踢得舒服啲？有機會把握唔到，然後去到最後總係會浪費咗嗰個領先嘅情況，然後可能失1分，或者好似今場咁樣跌晒3分出嚟。
下半場對手換完人之後咧，好 sharp 嘅，即係你會見到成個情況唔同晒。我同啲 friend 傾偈嘅時候都話，哇！即係睇個勢咧，一定要俾人追和噶啦，因為嗰段攻勢咧係好猛烈嘅，即係對手係幾次射中籠，係中籠，而且係有威脅嘅。即係好彩山齊士叫做 sharp 性啲，如果唔係嘅話，下半場啦，對手係有機會係入3粒至4粒咁樣。咁但係山齊士都叫做冇瞓着，救到幾球。維拉10連勝喺未打我哋之前咧，其實已經10連勝噶啦。咁狀態好咧就一定噶啦。咁喺打我哋之前咧就贏咗曼聯啦。咁贏曼聯都係小勝嘅。咁你可想而知，其實我哋又係即係叫做啱啱好一球之差就輸俾維拉。咁其實我哋嘅實力咧同曼聯咧其實係睇齊噶啦。今場嘅正選陣容祖奧柏度正前鋒，左右翼一樣。然後 CAM 彭馬，中場2個安素同埋卡斯道，基本上前面呢6個人咧，唔會有任何問題嘅，起碼喺今場之前唔會話有太大嘅質疑。但係最大嘅大家周嘅位咧，就係中堅個位。點解會出巴舒迪亞？呢個巴舒迪亞咧，其實我喺季初啦或者上季咧，其實我唔係好中意佢嘅，即係雖然話佢個名 bad shit 啦，唔係個名嘅問題啊，而係佢嘅比賽浪經常都好飄忽。OK， 即係一場可能好似早2場咁樣，但係正選嘅時候踢得好好嘅，或者可能佢今場嘅上半場其實都有幾個攔截咧，睇落咧好似好淡定咁樣嚇，可以 stop 到對面可能 one on one 嘅一啲進攻tackle 好輕鬆嘅。咁但係去到下半場，自己又爆炸，然後基本上下半場嘅攔截咧見唔到影嘅，應該上場嘅時候又冇上場，咁係一個咁高級別嘅聯賽英超啦。即係如果你用一個咁嘅節奏或者叫做咁唔 consistent 嘅表現去踢一個正選嘅中堅咧，即係更何況我哋即係車路士，你當然想去望入前4噶啦，你唔會想去跌出下半版噶嘛。咁後防其實最緊要係穩陣，即係由一開始最後龍門，其實山齊士咧，我覺得今季嘅表現咧係交足功課嘅，即係亦都唔會話挑剔，亦都我哋唔會話叫個龍門做咗好多神嘅撲救或者叫做好幫手組織到，佢唔係一啲話好短傳好細膩控球好叻嗰啲，咁但係佢起碼做到應該要做嘅嘢，撲救去做到，然後可能有時候斬波分邊，甚至有助攻嘅。其實山齊士 as 一個龍門嚟講，我覺得係 OK 嘅啦。咁但係左右閘右閘James 啦，狀態近排好好嘅，你唔會講話佢估單防能力嚟講算即係好 top 噶啦，亦都唔會話佢唯一詬病嘅就係中堅查洛巴同埋巴舒蒂亞。查洛巴其實一直由季初去到而家啦，都 keep 住踢緊正選噶啦。咁一直俾人嘅問題就係或者俾人嘅印象就係佢唔係話好頂級嘅中堅，即係一個 mid OK 啦，即係唔係話俾人震懾力好強嘅中堅，但係有存在感嘅。巴舒蒂亞大家都知㗎，咁則係睇下幾時爆炸嘅啫，一場好一場壞。咁我哋去到呢啲咁高級別嘅聯賽，一定係要穩定性啊嘛。而巴舒蒂亞即係喺科芬納上場踢得好嘅時候，今場馬力斯卡冇擺去做正選，就算 even 佢可能賽後話佢可能唔想去踢足咁多場都好，哇！大佬你對上踢一場係7日前有成個禮拜休息時間，你話要體力嘅輪換咧，其實係講唔過去嘅呢個理由。所以變相我覺得網友嘅質疑或者網上面車路士球迷嘅質疑咧，對於即係領隊呢個用人嘅質疑咧，其實係冇問題，因為 even 我見到出巴舒蒂亞我都好驚，因為對手維拉，其實你有睇佢啲波就知啊，佢其實呢10連勝未踢我哋之前呢10連勝咧，佢唔係場場表現都好令人信服嘅啫。就算 even 上場踢曼聯，佢都唔係話以一個壓倒性嘅姿態，話控球在腳好叻，然後踢到嗰啲波好華麗曉飛，佢唔係，純粹就係靠上場就係靠Morgan Rogers 羅渣士射咗2球好靚嘅波即係FIFA Finesse Shot 咁樣入咗2球，咁憑嘅就係個人嘅把握力或者叫做球隊佢哋狀態好火熱射親都入嘅，咁佢哋唔係
比賽內容佢哋唔係踢得好啊，但係就係入到波，咁即係狀態好好啦。咁喺咁嘅情況下，我哋中場或者叫中堅啦，應該係以穩陣行先。即係如果科芬拿，既然佢唔係健康問題嘅，咁體力上有1個禮拜嘅休息時間，基本上係有絕對充足嘅時間俾佢去休息，或者有足夠嘅體力去踢呢一場比賽咯。上半場啦，我哋嘅表現其實係好好嘅，即係我相信2.1個 XG 啦，我哋全場嚟講有1.7咧係喺上半場度嘅。咁當然下半場我哋嘅頭10零分鐘都有攻勢啦嚇，咁但係唔係啲好大嘅威脅。上半場嘅表現咧，絕對係有前4嘅表現嚟嘅，機會有好多嘅。例如話好似安素呢一球，我右手邊 cap 咗圖。咁本身個組織咧，其實就嚟自於卡斯道由一個中後場傳咗俾彭馬啦。彭馬好快就轉身，咁呢樣嘢係佢好叻嘅，我自己覺得。嗰下嘅轉身，可能佢喺攞波之前已經望晒佢後面或者周圍，究竟有冇球員拍緊佢，或者拍緊佢嘅球員嚟自邊個方向。我覺得作為一個進攻中場啦，呢一樣嘢好重要，因為如果你下下都攞完個波彈翻後咧，基本上你攻唔到嘅。你咁嘅情況下，你中間係打唔穿。咁但係彭馬叻就叻咗呢樣嘢。我覺得呢一場比賽咧係好體現到佢嗰個價值，喺車路士嗰個戰術價值嘅。咁彭馬佢轉身好快啦，之後好快就即係啲球員一路都有3個球員圍住彭馬，一路都3個都唔敢落嘅。然後佢就還傳咗俾喺左翼嘅加拿祖。加拿祖咧一腳好靚嘅嗰個地波，送俾安素。咁安素咧喺12碼禁區個位置啦，個邊緣射咗球波。嗰球波其實都 OK 嘅，但係佢唔中籠。咁你話唔中籠又可唔可以怪佢咧？你話其實佢攞得好盡嘅嗰球。咁但係我覺得即係你作為1億先生，你呢一球波其實中籠我覺得係基本，而且對手咧都甩甩地位嘅，你係有足夠嘅時間去望定你，即係唔好話望定你射，你係有足夠嘅時間去，起碼可以挑戰個龍門呢一球。咁去到後面啦，有一球關鍵嘅手球就冇吹到啦。伊人馬神，我哋車路士嘅前將啦。咁嗰球有冇手球咧？我覺得大家都可以討論下嘅喺留言區嗰度。我自己覺得呢一球你話係 natural position 咧，我就即係唔係好說服到我，因為即係雖然佢要掂，即係佢嗰陣時其實係抹住帕杜利圖嘅咁。但係你隻手係伸晒出嚟，咁 natural position 嘅意思可能係你跌低嘅時候，你要攞手去扶一扶個地下，即係叫做卸一卸力，咁嗰啲可以叫做 natural position 嘅。咁但係呢一球基本上係攞隻手撳住帕杜利圖，然後個波就彈咗落去隻手度。咁呢一啲唔算係 natural position 啦。咁我自己覺得睇嘅時候咧，我覺得以為係12碼嘅，以為係判咗12碼，諗住2-0就 OK 㗎啦呢場比賽。咁但係最後冇吹到。咁對手馬天尼斯咧，其實都有啲關鍵嘅撲救，譬如好似James 嗰球啦，似射似傳，非射非傳咁樣。咁但係咧考唔到馬天尼斯嗰球撲救其實好靚，好教科書式啦。睇翻我哋龍門啦、山齊士呢邊咧，其實都有啲關鍵嘅救單刀嘅。咁所以變相我覺得冇存在話龍門嘅問題，或者叫做龍門嘅失誤。車路士咧上半場其實應該係要殺死比賽，但係我哋把握唔到，好多已經係好多場都係咁噶啦。就算 even 啲球評球迷好多都有提出呢個問題重點。上半場我哋完全掌控住個局勢嘅，嗰陣時我都甚至我心諗呢隊維拉點樣攞10連勝師傅？即係我自己即係唔敢同人講啦，但係自己心入面都自己笑咗出聲，諗住呢場輕鬆攞噶啦。如果只要下半場我哋唔好話狀態太差，咁如果執到雞入到一粒，就算 even 我對手真係神級表現入多粒1-1打和都 OK 都接受到，因為對手始終係10連勝緊嘛，狀態好熱好 hit。咁但係我哋係狀態嗰個急轉直下個速度咧，係快到我都唔信。基本上入完第2球之後咧，我都唔想睇啦。我為咗準備呢一條片咧，其實我特登再睇多次呢場比賽嘅重播嘅。我唔知道網友你哋有冇就或者車路士嘅球迷、香港球迷你哋有冇睇啦？呢場比賽唔算好夜嘅，即係可能
凌晨1點半咯，冇記錯。咁但係咧睇完上半場，如果瞓咗你哋咧，就恭喜你哋，因為下半場真係睇得好差。我重播啊，再睇下半場其實都唔想睇。自從見到第2球入球之後唔想睇。但係就算 even 再重睇多一次啦，我都唔覺得祖奧柏度有數據上嘅1.4個 XG 咁高，即係可能係就係 Capital 嘅呢一球啦，叫做俾馬天尼斯救到啦。咁但係我都唔覺得佢有咁多嘅 expected goal。之後就已經去到帕馬同埋安素噶啦，0.2。帕馬嘅表現咧，其實的確幾好嘅，即係佢喺今場嘅比賽咧，好體現到佢個戰術價值，就係佢由守轉攻嗰下，或者叫做 initiate 進攻嗰下咧，佢當佢揾到空位啦，卡斯度由後場俾到個波佢嘅時候咧，佢轉身嗰下咧，佢已經可以好快將個波推進去到嗰啲 final third 嘅區域，或者叫做危險嘅區域。對手嘅球員咧，其實防守球員咧，亦都唔係好敢去好易去作出啲 tackle，因為爬馬去即係雖然 dribble 佢唔係特別勁啦，或者唔係話特別快以速度去見稱啦，咁但係佢好多時你會見到佢去到邊路啊，或者喺中場咧，好多嗰啲通渠嘅動作咧，或者叫做嗰啲細膩嘅技巧啊，佢係有嘅。咁所以面上嗰球頭先講嘅安素柱邊出界嗰球咧，其實就係由佢 initiate 嘅。咁3個人圍住佢，防守球員都包佢唔住嘅時候咧，其實當你有3個球員要 mark 住帕馬，變相亦都係為咗其他球員咧，或者叫其他隊友咧製造多啲空位。咁呢個就係帕馬嘅戰術價值。就算佢就咁企喺度，狀態唔係特別好啦，好似今場咁樣，但係都可以為到隊友製造啲空間，係幾好嘅表現。但係就唔足以去贏個比賽，或者叫做 carry 唔到咯。去到下半場啦，對手換入咗屈堅斯之後咧，其實佢全場0.7個 XG 入咗2球，把握力真係超級勁啦。咁但係其實佢喺踢我哋呢場比賽之前咧，佢喺全英超入波唔係入咗好多，好似3-4球到嘅啫。咁但係佢今場就好展現到佢嘅把握力啦。第一球嘅失波其實係由巴舒大亞佢喺後場俾失嘅嗰球咧，睇翻啲評論啦，有啲係直頭話佢個大腦好似 down 咗，熄咗機咁樣。唔知點解佢要喺嗰個 corner 位咧，突然間斬一個中腰波，又唔高又唔遠咁樣。即係我覺得你斬去俾邊路都算啦，咁但係你斬去中間咧，其實俾人打反擊嗰個機會同埋個節奏咧係好快，變相喺防守方面，即係俾人打反擊嘅車路士咧喺防守方面係難控制啲，或者叫做難守啲。嗰一球咧，我覺得踢波你傳失，當然你傳失個人有責任啦。咁但係佢傳俾嗰個對象，佢有冇責任咧？或者佢企位，或者會唔會有上嚟幫手速快啲贏波咧？睇翻嗰球咧，佢其實係想俾祖奧柏度嘅。祖奧柏度當然佢不嬲落嚟攞波嗰個速度唔算話特別快，即係變速嗰下咧，佢唔算話好快。咁但係佢又落嚟攞波嗰球。睇翻2-3次重播，都的確係巴舒蒂亞唔知做緊乜。如果你話你想斬高少少嘅，即係如果你想斬個高波，由後場去前場，或者叫做冇位俾啦，因為喺鏡頭度咧，真係睇唔到有人可以俾到嘅，即係伊凡卡斯度啊，或者帕馬都好似未落到嚟咁樣。佢嗰個球係唯一係可以俾咧，就係俾如果近邊嘅話，就淨係俾祖奧柏度嘅啫。咁但係祖奧柏度叫做落嚟攞唔切啦，佢又俾個中腰幫人哋，其實人哋一截咧好容易嘅，即係比英超級數嚟講。所以變相呢一球嘅失球咧，其實係直接係應該要入巴斯蒂亞數嘅，冇辦法。咁啊，佢攞完波之後咧，其實查洛巴叫做。即係屈堅斯叫做企咗喺查洛巴同埋巴舒蒂亞嘅中間啦，有少少陰濕位。咁但係佢哋兩個又冇特別溝通好啦。呢個位查洛巴咧係拍落去，咁但係巴舒蒂亞其實如果我只覺得一個頂級嘅中堅，見到後面我唔知嗰個係咪羅渣士啦。其實古古咧佢跟到上嚟嘅，即係如果你見到屈堅斯喺你哋中間呢個位攝入嘅時候，即係當然查洛巴作為第一個去拍埋去嘅，佢責任叫佢有啦，或者叫做能力不足，唔夠快去攝佢個身位，或者叫做 tackle 到。咁但係你作為一個中堅，你第一個失誤嘅係被反攻嘅第一個開始嗰個人嗰位仁兄嘅時候，你係咪都應該俾多啲力去叫做夾一夾佢咧？
查洛巴咧，你睇佢呢一球咧，睇咗佢幾次，其實佢起步係好慢嘅。即係當然對手俾個球波俾阿屈堅斯轉身亦都轉得靚啦。咁但係我覺得查洛巴如果叫做狀態好啦，或者叫做比住其他頂級嘅中堅咧，基本上一個爭頂一頂你，或者叫做好快食咗你身位咧，其實呢一球未必會構成到直接嘅威脅。其實佢屈堅斯都係叫做夾硬起腳射到波，然後彈波即係中山齊士，然後再中翻落屈堅斯，然後個波再彈入網咁樣入嘅啫。咁我覺得主要係個防守 intensity 比較低啦。可能個原因係上半場因為冇壓力，即係基本上對手上半場咧係冇入過禁區咁滯，就算入到禁區都好似冇射門咁樣。咁所以變相導致咗可能我哋嘅防守球員啦覺得呢場比賽冇乜太大壓力，咁變相起步啊嗰啲嘢就慢咗，冇咁 sharp 啦。車路士啦，俾完入完嗰球之後咧，其實形勢就好快就急轉直下，快過山車咁款。因為你睇得出嘅，一俾人入完之後咧，好似成隊都好似啱啱先懵然瞓醒咁樣，然後對手已經個浪咧一個冚一個，連續俾人射咗幾球咧，幾球都中籠嘅，即係山齊士都叫救到，都心知不妙噶啦。咁最後嗰球失波咧，其實就古斯道都佔5-6分啦，因為嗰球佢應該要截到，但係個波就喺佢腳下面甩過咗，仲要叫做幫人哋控叫做控一控，幫對手黐埋個波落地下，咁然後就失咗個角球啦，然後就俾阿屈堅斯頂入嗰球，我好有深刻印象，因為我嗰時睇 live， 我仲睇住對手Onana 咧就拍一拍阿屈堅斯心口，即係可能叫佢heads up 呢球，即係因為嗰球角球係阿屈堅斯爭翻嚟嘅，即係可能屈堅斯覺得自己表現好少少可以入啦，咁Onana 就走過去拍佢心口，heads up 係呢球噶啦，就係呢一球俾屈堅斯真係頂入咗 ，OK， 咁其實喺古斯道失誤之前咧，你都見到有少少疲態嘅，即係譬如好似隊長 James 咁樣咧，嗰一球如果再追究翻前少少咧，其實係佢上搶個波，但係佢好似起步慢，或者叫做有少少疲態啦，搶唔到，變咗一個 loose 波彈波咁樣，俾對手攞到，然後打個直線，然後古斯道搶唔到，或者叫做接唔到，最後就屈堅斯就搏到角球，然後角球入嘅，咁所以變相成個失波啦。你會見到係好多球員嘅疲態，或者叫做每一球都爭少少，然後呢一度爭少少，嗰度爭少少，就導致咗最後個呢一球入球咁樣。其實睇翻成場比賽就有權失3至4球啊，即係有一球山齊士擋咧，係Ian Mason 去射波嘅。山齊士救完之後咧，係好似直頭中咗槍咁樣，嗰球個球速好快，咁當然射嗰個角度唔夠好啦，變相俾山齊士救到。咁但係全場咧，淨係睇下半場由58分鐘開始，佢哋換入咗嘅時候咧，有權失3至4球嘅，可以見到對手個把握力或者叫做個狀態由差轉好嗰下咧，係可以好快。呢場比賽睇到我都嗌聲啊！我其實唔想再睇多次重播咁，但係即係叫做出片啦，都要知道下或者叫做 recall 下究竟成場比賽發生咩事。講一講我暫時覺得嘅主要問題啦。第一樣嘢最明顯嘅啦，或者叫做我哋睇波最第一樣嘢怪嘅，一定係講前場個把握力唔好。祖奧柏度嘅決定好麻麻啦，戴立嘅 EQ 好低，即係佢換咗出嚟之後咧，基本上係冇攞波嘅畫面。咁呢樣嘢可能冇得怪佢，因為佢前鋒攞唔到波，唔代表佢唔好，可能係中前場或者中場或者後場俾唔到波佢，或者嗰個tactics 唔係話斬個高波俾佢去攞，咁唔怪佢。咁但係有一球好肉酸嘅就係佢已經防守，即係佢嗰陣時係幫協防緊啦。個波已經唔喺嗰個球員度，但係咧戴立咧係夾硬踢一踢佢，踢低咗對手球員嘅。我好驚佢因為呢一球咧係攞黃牌，因為即係唔好話直接攞紅牌，你呢啲波攞黃牌其實都冇意思，顯得佢個 EQ 係好低。即係如果要我即係擺去做正前鋒咧，我係好驚佢會攞紅牌或者叫做做埋啲低能嘢。咁嘅情況下咧，車路士其實又翻去一開始季初嘅問題，就係冇一個我哋可以信賴或者值得我哋球迷去寄予厚望嘅一個正9號。祖奧柏度咧
都係一個偏墮後型嘅9號位置。你要去做一個禁區殺手或者禁區前鋒咧，佢能力上或者嗰個心，即係唔係話能力心態，可能係嗰個 mindset 上面，佢 as 做一個前鋒嘅時候，好多時都係墮後攞，而唔係話走去前插啊，或者嘗試喺等喺禁區度就起腳。佢唔係嗰類型嘅前鋒。咁點樣解決咧？究竟我哋而家呢一刻，我哋係需要時間等戴立或者等祖奧柏度去慢慢成型啊，定係我哋又要買個前鋒咧？呢個又係一個好大嘅問題。車路士啦，有傳就話會買或者有興趣想買意甲嘅前鋒啦，Santiago Castro 啦，嚟自波洛尼亞嘅球隊，21歲嘅。咁我對於呢個前鋒咧，我冇做太多 research，因為我覺得可行性或者叫可能性唔大。我自己亦都唔覺得買前鋒會係我哋一個可以嘅 option，因為我哋上個夏季嘅轉會窗，上個轉會窗我哋先抌咗一大扎錢，就係買咗祖奧柏度同埋戴拿。咁買翻嚟嘅球員唔啱用，其實係高層或者叫做個 scout 嘅問題。我唔相信，即係我自己唔覺得呢兩個人選咧係馬利斯卡去最理想嘅人選嚟嘅。咁但係既然買咗翻嚟啦，我唔覺得再係咁抌錢落去買前鋒會係一個可取之處，反而係會唔會扭一扭個陣，或者叫做個踢法會唔會唔同少少咧？戴立會唔會教練組嘗試 train 下佢咧 ？Anyway， 我就係唔覺得買前鋒會係一個太可行嘅 option 啦，因為你係咁抌錢落去咧，基本上即係雖然車路士暫時個財政係好kind of 叫健康啦，咁但係你知道佢嘅玩法其實係買完球員翻嚟同佢簽好長嘅約，去將佢個成本攤分啊嘛。咁嘅情況下，始終都會爆煲嘅。都未講到有一紮球員我哋係雪住咗嘅，即係譬如話最慘嘅 Sterling 啦，30萬周薪，然後特薩斯啦，落咗2隊嘅中堅喺法甲買翻嚟，咁所以變相我唔覺得係咁買人會係一個可行嘅 option。另一個好大嘅問題，今場比賽表現到出嚟嘅就係我哋兩翼咧好欠缺創造力同埋突破。加拿祖其實好一般嘅啫，即係進攻你可以話佢 OK 啦，但係絕對你睇得出佢現階段嚟講唔係一個頂級嘅翼鋒。咁左翼我哋 kind of 叫死咗噶啦，因為得加拿祖同埋基滕斯換入嚟之後咧，其實佢踢咗22分鐘啦，佢嘗試突破次數2次，仲高過利圖同埋加拿祖嘅，咁我覺得係好離譜。加拿祖防守亦都唔係特別好啦，所以變相左翼呢個位咧，我哋 kind of 叫死咗噶啦，即係唯有係喺兩個叫做一般平庸嘅球員揀一個可能叫做好啲，或者叫做 keep 住輪換輪替。利圖今場表現又係好差嘅，即係完全係唔 consistent 嘅，即係可能早2-3場嘅比賽可能幾好，或者有一場有入波，然後大家就覺得佢幾好啊，防守又好，然後又 keep 住好多體力咁樣翻嚟幫手協防，然後進攻又跑成隻狗咁樣，全場滿天飛。咁但係有啲時候或者當需要翼鋒走出嚟交到貨去做突破，喺邊路有啲創造性嘅時候咧，佢又做唔到。有一個場面好記得好深刻就係有一球分邊啦，可能由手轉攻，其實嗰球波咧可能由左邊好大條直線拖咗去右邊，嗰球波其實幾好攞嘅。咁但係佢唔知佢狀態唔好啊，體力唔夠啊，定係點樣？嗰球地波嚟嘅，佢爭少少，可能爭半個身位追唔到。然後爬馬咧係基本上有少少燥燥地，或者叫做有少少 frustrated 啦。咁呢一個位我係好深刻印象，因為嗰球波咧，如果你球員夠 sharp 啦，或者叫做體能好少少，你嗰球一定攞到嘅。咁唔係傳波個問題，而係佢攞波利圖嘅問題。咁所以變相呢一場比賽上網，你會見到好多人抨擊我哋車路士嘅翼鋒，我覺得係冇錯，因為加拿祖喺突破上唔係做得特別好，開始有少少故態復萌，好似翻之前喺曼聯嗰種差嘅表現啦。然後利圖冇乜點起個腳，然後每次起腳嘅決定或者叫進攻嘅決定咧都做得唔好嘅。除咗防守之外咧，進攻係完全冇用。更何況對手上半場其實進攻唔係特別好，冇乜進攻嘅直頭。所以變相你喺防守方面係唔需要噶嘛。咁但係你防守唔需要你嘅時候，你進攻又做唔到嘢。
咁變相利圖其實今場嘅表現可以話係超級平庸。有一球啦，Esteva 換咗爬馬之後咧，佢Esteva 喺右翼內切去到禁區，其實有個空位俾佢嘅。咁佢 expect 利圖即係打個 1-2 傳俾佢，佢就有個 half space 就可以有個半單到嘅機會可以直接起腳。咁但係利圖冇傳到俾佢，決定好差啦。我覺得我自己覺得係佢好心急去想攞表現嘅，即係你見到佢其實佢心態上咧，佢未到好爆炸，但係佢可能。即係可能好想幫球隊叫做攞翻一分啦，或者攞到入球啦，同埋佢都可能想急於證明自己，因為始終陣中有4個翼鋒，佢雖然現階段可能喺麥斯卡心目中係排第一，咁但係一路都冇話特別好多入波啊，數字上數據上亦都冇好多突出嘅表現咧。我自己覺得佢係會想急於邀功嘅。整體進攻咧，其實車路士嚟講都係表現好平庸噶啦。如果冇角球嗰個入球咧，今場可能係0入球啊 ，OK， 爬馬又起到最 fit， 又都 carry 唔到場比賽，變相就係咁樣有啲啞火嘅情況。然後因為呢一場比賽又帶翻咗我哋去翻最根本嘅問題，攻不銳守不穩。Reece James 啦，頭先講過下半場其實都明顯出現疲態噶啦，就係佢嘅失誤間接導致咗個角球嘅，即係可能。如果你話個失球嚟講，可能有10分或者至15分係佢嘅。中堅嘅問題咧就山大，即係你冇理由再出巴舒蒂亞，因為我哋講求中堅最緊要穩定，咁佢基本上係穩定嘅調翻轉嘅相反詞嚟嘅，即係一場表現好，一場唔好。你話一個前鋒嚟講咁樣都好啲，你起碼可能每3場有一場交到貨入到2球。咁樣幾好，咁但係中堅唔得噶，中堅一定要係講求個穩定性，一個失誤就可以導致輸波，然後呢一個輸波令到我哋失分，令到我哋冇咗嗰個 momentum， 去到就導致到我哋而家呢個情況。英超5場比賽好似得1勝2和2負，基本上都唔係啲咩好嘅戰績嚟嘅。然後啦，亦都好多球迷就講到教練個用人調動問題，我自己覺得今場都係有嘅。即係事後好明都要講噶啦，點解唔用科芬娜咧？係咪上場嘅比賽表現係好嘅，然後明知道今場我哋打嘅對手硬骨頭嚟嘅，維拉10連勝，應該係要用翻個基本上紙面實力，或者叫做我哋叫做佢表現，我哋明知道係 consistent 少少嘅一個中堅。然後另外換爬馬走唔係問題，佢其實阿爬馬俾人換走咗之後咧，佢落到場去踢凳啦，或者叫做好。嬲地唔開心，咁我自己覺得咧，其實換走佢唔係問題嚟嘅，但係點解要換 Esteva 出嚟踢進攻中場咧？佢本身嗰個身體質素或者叫做個 mindset 唔係踢進攻中場而係踢翼嘅話咧，其實佢突然間你要捉隻翼去踢進攻中場咧係好難嘅，因為踢翼你可能要兼顧嘅就係一邊，因為你喺個翼度喺個邊線度攞波，轉個 half turn 就對住對手一閘。但係你進攻中場咧，你喺中間攞波咧，你嚟自嘅威脅咧，可能係四方八面，咁所以變相你要兼顧嘅就多咗，就係因為嗰啲嘢兼顧嘅多咗咧，可能令到你可能進攻上嘅發揮冇咁好。Esteva 我自己覺得就而家睇落去咧，唔啱踢進攻中場，即係佢最佳位置一定係都係踢翻右翼。咁然後利圖今場嘅表現又唔係踢得好嘅時候，點解唔換走佢咧？係咪？即係如果俾咗我教練啦，你覺得爬馬可能需要保護嘅，或者可能覺得佢體力唔係好夠嘅，換嘅會唔會換山道士出嚟踢個進攻中場，或者安素調上嚟踢進攻中場？然後山道士墮後少少，或者叫做同佢平排踢個雙中場，然後Esteva 就換走利圖，咁嘗試一個有少少新血入嚟，睇下個進攻會唔會做翻好少少咧？反應亦都可以再快啲，即係對手50零分鐘換人，然後你基本上一換完人之後咧，你見到個形勢係唔同嘅時候，或者叫做形勢好差嘅時候，會唔會可以早少少換人咧？而唔係等完人哋入波，然後之後可能去到68分鐘接近70分鐘嘅時候先至換人，咁樣就有啲遲咯。亦都俾唔到信心場上嘅球員，即係起碼知道教練你係有信心或者叫做有 game plan 去踢呢場比賽，而唔係好似臨時臨急，死啦！對手入咗一球，我哋點算呢？太遲換人就會俾到
場上面嘅球員一種唔係好 secure 嘅心情或者叫做諗法咯。呢場比賽咧，如果唔係出片都唔想睇多次。咁好簡單都講一講下場我哋主場迎戰般尼茅夫啦。最後12月嘅最後一場比賽啦，叫做聖誕快車或者12月嘅快車最後嘅一場比賽啦。對手嘅狀態都好差嘅，9場英超不勝噶啦。我哋12月咧英超就5場1勝2和2負，大卡狀態咧都唔好噶啦。12月頭咧我哋係對壘過嘅，咁啊客場我哋嗰場客場打佢哋0-0打和啦，冇入球。兩隊都一定想贏噶啦，因為最後2025年最後嗰場比賽啦，當係收官之作咧，大家都一定想贏，同埋大家狀態都唔好，都會想用一場贏波去鼓一鼓勵、振一振士氣嘅。預期咧佢哋會出阿華里神嘅，上場佢哋對賓福特嗰場比賽咧，我都有睇晒，叫做想知道下我哋下場比賽嘅對手係點樣啦。其實踢得好差㗎，阿般尼茅夫咁已經即係9場不勝咧，其實係有原因嘅。咁啊，反而要小心，如果佢哋出阿華里神咧，要小心佢啦，同埋對手嘅明星球員斯曼尤啦。其實斯曼尤咧，佢最近嗰啲比賽狀態咧都回落咗好多㗎啦。咁但係始終都係對手嘅一個 star player 啦。好多大球隊而家都爭相買佢啦，有傳應該係曼城係而家係領頭馬，最大機會買到佢嘅。咁但係睇佢踢波咧，又唔覺得佢真係好有明星格。睇落都係一個幾貼地一個好球員嚟嘅。咁除咗佢同艾利臣之外，阿 Tavernier 啦，對面進攻中場咧，佢都有能力係喺中場帶波，然後一路帶上嚟殺上嚟嘅。咁呢個球員都要小心。咁啊，輸俾賓福特4-1啦，其實主要都係輸反擊嘅啫。對手嘅中堅咧，完全都唔係路嘅，即係唔上搶又唔 aggressive 啦。好多時連賓福特嘅前鋒基本上都可以 hold 到對面嘅中堅，等到自己隊友冚上嚟嘅。兩個防中阿 Scott 同埋阿 Cook 咧，其實都身體對抗都好差，唔係好穩陣嘅。兩集速度又唔快啦，所以變相對手現階段嚟講咧，亦都唔係話好大嘅，好太大睇頭。如果喺現階段對住佢哋嚟講咧，我哋其實要贏嘅呢一場比賽係要全取3分嘅。咁因為我哋係主場啦，再加埋我哋紙面實力上嚟講咧，都係高佢哋少少嘅。我相信現階段嚟講，咁所以我哋應該會控球在腳啦，就踢唔到嗰種好似賓福特嗰種反擊㗎啦。咁但係咧，我哋如果由守轉攻咧做得夠快嘅話咧，我相信會揾到空位嘅。希望彭馬可以 keep 到一個sharp 嘅方或者 keep 到個狀態啦。咁啊，如果夠快咧，我哋相信左右翼做到空位咧。可以打個叫做半反擊咁嘅攻勢嘅，然後我哋兩翼對佢哋嘅閘咧係要有速度優勢嘅。阿加拿祖同埋阿利圖啦，我唔知佢出唔出利圖啦，但係我自己咧，我係會想見到阿 Estevao 出嘅，因為其實都網上都好多聲音噶啦，開始質疑點解利圖冇乜產量，表現唔好，但係都依然係擺佢踢呢個叫做勝利11人嘅正選咧，係咪？我都想見到一啲新面孔嘅，即係對更衣室嚟講都公平啲，因為即係加拿祖雖然表現唔好啦嚇，但係基滕斯佢個出場時間都叫做多啲，但係阿 Estevao 係真係出場時間係少嘅，咁所以變相我覺得如果可以嘅，我或者俾我揀啦，我會上 Estevao 踢今場嘅正選右翼，然之後前鋒咧，其實我就今場就唔反對出大立嘅，因為對手嘅中堅頭先講過唔算話好穩陣或者唔係好實淨啦。呢個情況下咧，如果你話擺個高大參喺後面頂住對面嘅中堅咧。我覺得係有甜頭嘅大立有機會，咁所以面上呢場我覺得可以出大立啦，同埋中堅就一定唔會再出巴舒蒂亞，即係唔係講佢個實力唔夠好，其實都係啦嚇，咁但係因為佢唔夠穩定，再加埋上場犯一個大錯咧，對佢心態上其實都有好大影響，我相信，咁所以變相出科芬拿啦，我自己會傾向出科芬拿多啲。感覺上咧陣地戰唔會有太大甜頭，所以變相當對手進攻啦，假設我哋攞到 lose ball second ball 嘅時候咧，盡快將個波抌去前場，揾彭馬又好，直接斬上去揾大嚿衰，揾前鋒大立都好，或者租拍到啦，然後再分翼或者叫做已經可以構成一個攻勢㗎啦，我相信。最後講少少場外嘅消息，安素咧開始俾球迷質疑啊，就因為佢都係嗰陣時我哋用1億去買翻嚟啦。
同一個轉會窗咧，其實一億先生咧有佢同埋卡斯道，咁但係一同卡斯道比咧就冇比較就冇傷害啦。卡斯道喺防守方面咧，出色過佢好多，但係進攻嘅產量咧都有，即係有遠射咧。起碼而家喺英超嚟講，都冇球隊敢放佢真係喺禁區外行行企企㗎啦。咁佢一攞波，基本上防守球員對手嘅防守球員都一定要拍埋嚟。咁但係安素反而咧會見到佢。防守方面，佢其實好勤力嘅，我覺得跑落，上上落落啊，跑動好多。咁但係產量咧就好似數據上唔係話好多，做到個威脅咧，你會見到好多球都爭少少，但係就係入唔到。咁但係你始終都掛住個價錢擺喺度啦，1億嘅話。變相俾人哋質疑啦，或者叫做當隊波踢得唔好，需要一個球員企出嚟嘅時候，你又做唔到嘢咧，咁面對嘅質疑一定有噶啦。咁，但我相信即係當之後啦，球隊如果贏到波或者叫做佢交到貨嘅時候咧，個輿論好快係會轉嘅。咁所以變相我覺得而家呢一刻嘅球迷質疑啦，或者叫做批評啦，係短暫性嘅啫。另外啦，一個幾重要嘅消息啦，或者叫做幾大嘅 news 就係阿魯迪加嚟緊下季咧就會完約啦。咁魯迪加其實我哋喺嗰年我哋爭歐聯咧，其實都好重要嘅一個中堅啦。喺嗰陣時咧，佢表現係好穩定，同埋佢有一種中堅要有嘅震懾力啦。即係當然佢嘅 EQ 或者叫做有時都神經刀咯。咁但係嗰陣時嘅佢咧係我哋中堅好重要嘅一過嚟嘅。咁現階段嚟講咧，PSG 啦，加拉塔沙雷啦，然後沙地嗰兩個最大嘅兩隊艾納斯同埋希拉爾咧，都想搶魯迪加，因為始終佢免費啦。如果下季轉會窗完咗之後，佢完約噶啦。咁但係咧，我諗嘅嘢咧就覺得問題都幾多啊。第一樣嘢就係佢年齡啦，佢已經係32歲噶啦。咁即係當然我嗰陣時。但係個施華走嘅時候都成30幾、35、36歲到，咁但係你可以話年紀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但係佢最近又有傷患啦，再加埋即係西甲嗰個身體嘅抗衡或者叫做碰撞咧，對比英超咧，我覺得係少啲，咁所以變相佢喺現階段喺皇馬咧又唔係一個必然嘅中堅正選，然後要佢突然間嚟。你話一個後備，我覺得還好。咁但係你要去攞嚟救急存亡或者踢一個必然正選咧，我覺得管理層未必會做呢個決定，因為以佢哋嘅一貫作風或者最近嘅買人作風，佢哋都係傾向買一啲有潛力啊或者偏向後生少少，就好少見到佢哋會買一個比較年邁或者叫做有經驗嘅球員。咁同埋佢而家周薪啦，都成24萬嘅，係我哋走之前嘅 double 啦。咁究竟我哋管理層肯唔肯俾咁高薪咧？我自己就唔覺得魯迪加會肯降薪，因為艾納斯希拉爾基本上一定會出個好高薪嘅合約去留住佢哋。再加埋佢唔係冬季轉會過嚟啦，就冇存在話佢想攞狀態，然後踢世界盃，冇呢個問題嘅。咁所以變相我自己覺得佢。如果要嚟車路士咧，唯一個可能性可能係佢見到車路士有權或者有能力有願景嚟緊去踢歐聯，或者叫做有得爭英超冠軍咁樣，咁佢可能先至為咗嗰個叫做 kind of 叫榮譽走翻過嚟車路士。咁但係如果唔係咧，我覺得佢因為薪金嘅問題啦，去沙地聯踢咧個機會都幾大嘅。另外啦，馬利斯加同埋高層嘅關係咧，依然有少少含糊不清嘅。自從上次佢完咗嗰場贏完嗰場比賽之後咧，就叫做扭計啦，或者叫做表達自己有啲唔開心啦。過往嗰18個鐘係我經歷過喺車路士最唔開心嘅時段。講完呢句之後咧，到而家都冇人澄清究竟而家佢哋嘅關係係點樣嘅。咁網上嘅球迷咧，暫時分兩派啦。當然一派就係叫馬 Sir 要炒啦。另一派可能就係覺得係高層問題，咁我叫做睇落都花一段時間去睇下啲球迷嘅討論區啦，或者叫車路士嘅球迷啦。我覺得7-3度嘅7係覺得高層問題，3會係叫馬上歐。咁我自己都係大多數嗰邊嘅，我自己覺得即係高層你花咗一大橛錢啦，其實。
你會見到車路士最近買人嘅方向咧，其實都係以 profit 行先嘅，即係可能都係買啲後生仔，用一個中低價嘅價錢，或者叫做如果你喺英超kind of 叫證明過自己嘅，好似阿祖柏度大納呢啲咁樣，證明過自己嘅，可以用一個貴少少嘅價錢去買。如果唔係嘅，一路都係用漁網式咁嘅收購，買一紮好似睇落有潛力嘅球員。咁但係你作為一個領隊，你始終都要擔心自己有飯碗噶嘛。即係高層你可能講就話信自己啫，咁但係當球隊表現唔好，面對住球迷嘅壓力啦，網媒體嘅壓力啦。你到時可能又做啲逼不得已嘅決定，佢就真係坐咗喺度嚇，表現唔好嘅時候就真係坐喺度等俾你炒嘅啫。咁所以變相，我覺得你作為領隊嘅，你譬如話後場，你覺得你想踢build up，想踢控球在腳，你後衞中堅嗰個穩定性係好重要嘅。想買個中堅，當然而家睇高層就冇理過佢啦。最後就買咗客圖，佢都唔中意嘅，佢都冇用過咁滯。然後阿治亞邦可能又偏後生，覺得經驗未夠啦。迪薩斯即係直頭俾人過埋落二隊，然後高維又傷咗，查洛巴又唔係一個好頂級嘅中堅。咁所以變相喺可以用嘅中堅嘅情況下咧，其實我都覺得做到足㗎啦。即係唯一你話要挑剔嘅，其實我覺得係佢臨場嘅調動，的確係唔夠快。即係你見到形勢唔係好好嘅時候，我見唔到佢話有好足夠嘅 game plan。譬如話可能俾人入完一球，或者即係你明知艾美利佢之前嘅比賽一直都係可能比賽量唔係特別好，但係就係贏到波。咁你即係知道對手係咁嘅時候，你應該要更加落足眼力去睇下究竟佢哋嘅狀態幾時慢慢打得起，或者換完人之後個狀態會唔會即刻起機？咁如果對手即刻起機嘅，你可能都有個 game plan，可能就我唔理你即刻轉手又好，或者叫做同對手對攻都好，咁你起碼有個 game plan。但係我見到嘅係臨場嘅調動好慢。最後啦，冬季轉會窗Sterling 同埋迪薩斯咧，好 sad 嘅一樣嘢就係佢哋依然都係未有 update 嘅。咁始終Sterling 佢30萬周薪啦，佢又唔 prefer 租借，基本上都係一定要永久轉會，然後又一定係上英格蘭，因為佢個屋企人係喺叫做喺英國嗰邊啦，咁唔會想轉出去。咁迪薩斯有傳法甲有球隊係想要佢嘅，咁但係冇話進一步嘅消息啦，咁一律都係當謠言嘅啫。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咁應該出片嘅，你哋嘅今晚應該係禮拜二嘅朝早出片，即係你哋嘅今晚啦，3點半就會我哋車路士主場對班尼茅夫嘅。咁呢場比賽其實我覺得要全取3分嘅，因為對手嘅狀態的確好差啦，甚至差過我哋嘅。咁論紙面實力啦，就算 even 睇佢上場比賽嘅內容咧，輸俾賓福特4-1。其實好肉酸嘅，對手嘅中堅防中雙閘其實全部都唔係好強嘅球員，咁所以變相我哋車路士冚起上嚟咧，我哋理應係應該要贏嘅。咁睇下大家會唔會喺31號依然捱夜睇波啦。咁希望到時大家一齊支持車路士啦，攞翻場最後2025年嘅勝仗，叫做有一場好嘅收官之作。好冇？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